嗰陣時我睇個浪嗰時有啲，我未玩過，睇錯咗地點啊！唔好理你個拋浪，你個拋浪我屌你！鬧人嘅新拆豬狗。啊，咁嗰隻小白咧，然後轉頭好似又要搭去，我哋又要搭去灣仔嘛。咁咪遊下船過都好咯，懷念一下啦，都真係退啦，係咪先？真少人，只不過係教嘅要要退啦，好似真係。唔好玩過要同 MMC， 哇，仲比 MMC 早退喎。佢老過 AMC。唔係呢個老過 MMC 啊，好穩定係。100幾年。係啊 ，MMC 佢100幾年收先發動到。咩？我好舒服啊！咁舒服嘅。邊個咁玩嘢啊？正喎呢個 MMC 引擎 ，MMC 引擎。呢啲係嘅 AMC 版本嘅終身小輪。轉頭係咪都係坐上長灣仔？係啊，都係坐。冷氣房都要揀冷氣房最正嘅冷氣房。我求其影一架嗰個就得嘅啦。唔係啊，灣仔好似冇呢架灣仔呢個。灣仔係普通嘅。唔知有冇？好似有2架，佢好似話啱啱先個人好似話2班定3班，唔係個人好似話有3架。但係我哋都見唔到有3架嘅。一2架啫喎，一架我哋嘅，同另一個呢個。唔係啊，唔通灣仔都有，只不過睇唔到，未睇到。3架，2班中，2個去中環，1班去灣仔。佢話邊班係灣仔啊？佢好似冇。呢架 MMC 就好多謝大。AMC 渡輪、巴士船啊呢啲。好拖多就呢下拖到。2個已經成功。就差一個烏薩奇，唔係我可能有部翼妹做1號喎，有起曬少1號都唔肯定嘅，係咪先？如果有嘅咪上車。再咪我哋去追下11C 咯，11C 你諗啊？即係坐1號去捉。1號啊嘛，只有得，好正。你知唔知個 A 係同我講乜嘢？我尋日問個 AI MMC 咩嚟，佢同我講係 D9TL。我連個相都發落去咧，個 AI 同我話依架台嘅 B9，呢架台嘅 TM790嘅 B9TL， 玩嘢咩？黐線嘅 AI。明明係 AMC 嚟嘅，你冇見過咩？你睇巴士書都知係 MMC 啊。但係30嘅佢都係唔正常嘅，佢就喺度話你去尖沙咀嗰摩地道嘅。啊，摩地道。唔係尖沙咀都係冇3隻字㗎。係咯。你邊度有啲多3隻字㗎？你都唔去摩地道，你去尖沙咀東嘅，你都唔。係咯，40都係喎，安入去觀塘碼頭唔係嘛？安入係個中途站嚟嘅，定係40P 都唔啱。中途站嚟啊！哦，呢個普通嘢嚟。死啦！羊絲蛋啊！普通嘢唔係啦，除非係
佢吸引仔啫。或者你亂同問下 AI 依家成量幾多價咯？其餘嗰兩隻去咗邊啊？等得到啊！6分鐘嘅事情係嘛？咁好，咁快嘅，冇試過好船嘅。船手嚟，唔叫車手叫船手啊！手哇！又嚟咗一次。另外同我話你要倒船啊！上次嗰單新聞啊，嗰架船撞咗嗰度，撞咗啊！你知唔知撞邊個嗰個位啊？撥一下咪就撞咗佢啦。車手係有見過，就冇見過有船手嘅。都唔知啊。